小朋友，你哋好，又到咗日本民間故事嘅時候咯噃。我係柚子媽媽，今日我會講嘅故仔係猿蟹合戰，希望你哋會鍾意啦。喺好耐好耐以前，有一隻螃蟹出去搵嘢食，佢喺河邊嗰度執到一個好大嘅飯團啊！哇，好嘢啊！執到咁大個飯團，屋企啲小朋友一定會好開心啫。等我孭起個飯團佢先，嘿啊！就喺呢個時候，有一隻好狡猾嘅馬騮，佢都喺附近搵緊嘢食啊。只不過佢淨係搵到一粒鱗齒嘅種子。當佢見到螃蟹手上嘅大飯團，佢好羨慕啊！佢就想方法點樣將個大飯團據為己有。螃蟹，咁好天氣出嚟搵嘢食啊？係啊，我搵到一個大飯團啊，你睇下。咦，係喎，但係你都唔夠我好彩啊！我搵到一粒鱗齒嘅種子啊，見係咁啱撞到你，同你個大飯團交換啦。吓，唔得！呢個大飯團我準備拎返屋企俾啲小朋友食噶，你嗰粒種子邊夠分喎？哇！所以就話你唔識嘢啦。呢粒種子啊，你種咗佢，佢變咗一棵樹嘅時候，會生好多好甜嘅鱗齒出嚟噶嘛，到時你啲小螃蟹食都食唔晒啦。咁你又好似講得好啱咁噃。好啦，我就將個大飯團同你交換啦。嗱，你唔會後悔嘅，我好食啊呢個大飯團。於是螃蟹就將粒種子種咗喺屋企附近啦。螃蟹，鉗，種子啊，你快啲大，等啲鱗齒變得甜又大，我鉗你落嚟俾啲小螃蟹。每一日螃蟹都淋水俾種子，好快粒種子就變咗一棵小苗，由小苗就變成小樹，由小樹就變成大樹。到咗夏天，棵樹終於開花啦。螃蟹，鉗，花兒開滿樹，你快點結果變鱗齒，我鉗落嚟俾啲小螃蟹。好快啲花就開始結果啦。到咗秋天，棵樹就長滿晒橙紅色嘅鱗齒，佢哋又圓又大。好，等我將啲齒鉗佢落嚟。哎呀，可惜螃蟹用盡所有嘅方法都爬唔到上樹。就喺呢個時候，狡猾嘅猴子啱啱經過。哇，乜螃蟹嗰棵樹咁大棵噶啦，仲掛咗咁多個鱗齒添，今次仲唔可以食餐飽？娘親，得未噶？我好想食啲鱗齒啊！小螃蟹，你等多陣啦，娘親好努力咁嘗試緊噶啦。唉，我對鉗真係冇鬼用噶。螃蟹，做乜咁苦惱啊？你拎唔到啲齒落嚟？好簡單啫，你俾我爬上樹，我即刻將啲齒摘晒落嚟俾你哋。真嘅？你會幫我哋？多謝你啊！你快啲爬上去啊！我啲小螃蟹等咗好耐噶啦。於是馬騮二話不說，一爬、二爬、三爬，佢已經爬到去樹頂上邊啦。哇，好多大鱗齒啊！我要開動啦！狡猾嘅馬騮淨係掛住自己喺樹上邊嗰度食，
一啲都冇分到俾螃蟹啊！馬騮，得未啊？我哋等咗好耐啦，你可唔可以開始掉啲林柿落嚟啊？係啊，我哋要食林柿啊！哇哇咁煩噶，最憎人嘈住我食嘢噶啦！林柿啊嘛，呢度啦，馬騮就好不耐煩咁樣，將一個未生熟嘅青林柿一手掉咗落去螃蟹媽媽度。哎呀，因為個青林柿太硬啦，一時之間螃蟹媽媽暈低咗啦。娘親，你醒下啦，點算好啊，娘親？馬騮一啲都冇理會到發生咩事，佢食完之後仲孭咗一大袋林柿返自己屋企添啊！一班小螃蟹好努力咁樣將媽媽搬返入去屋企嗰度。娘親，你醒下啦！第二日，小蜜蜂嚟到去搵小螃蟹一齊去玩，但係喺遠遠處佢已經聽到小螃蟹佢哋喺度喊緊啊！嗡！哎呀，做乜螃蟹媽媽瞓咗喺度噶？發生咩事啊？嗡！蜜蜂哥哥，你喺度就好啦。琴日娘親拜託馬騮幫我哋摘林柿落嚟食，但係佢一上到樹度就掛住自己喺度食。我哋叫佢快啲，佢就搵個生嘅林柿掟傷娘親啊！娘親到而家都未醒過嚟啊！嗡！隻馬騮咁可惡，我唔會咁易放過佢嘅。小螃蟹，你哋唔使驚，你跟我嚟。嗡！蜜蜂帶住一班小螃蟹就打算去馬騮屋企嗰度算賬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小栗子咁啱喺路上經過。咦，做乜咁熱鬧啊？你哋去邊度啊？當小栗子聽到螃蟹嘅遭遇，佢好嬲啊！哇，嗰隻可惡嘅馬騮啊！好，我小栗子都要同你哋一齊去報復。沿路上，佢哋仲遇到大大嘅木桶同埋滑潺潺嘅昆布，佢哋不約而同都參加今次嘅復仇計劃。蜜蜂，我哋到咗馬騮屋企啦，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啊？嗡，聽住啦，一陣呢，我哋就匿埋喺呢一度，咁樣。過咗一陣，馬騮就返到屋企啦。今日真係好凍啊！唉，等我快啲起返個火暖下先。一早匿埋咗喺火爐入邊嘅小栗子燒到紅卜卜，佢一跳就跳上去馬騮塊面上邊啊！哇，好熱啊！馬騮就即刻衝去水桶嗰度搵水洗面啦。當佢一掀開個水桶蓋嘅時候，試下我支蜜蜂針啦！嗡！好痛！馬騮想即刻逃走，但係佢就俾滑潺潺嘅昆布跣低咗喺門口嗰度啊！哎呀！就喺呢個時候，大大嘅木桶喺屋頂嗰度跳咗落嚟。你仲想逃走？馬騮俾木桶砸到喐都喐唔到啊！一班小螃蟹就衝出嚟，用佢哋鋒利嘅小鉗不斷咁鉗隻馬騮。哇，好痛啊！停手啦！蜜蜂就用佢支針對住馬騮塊面講啦：嗡，睇下你仲夠唔夠膽蝦小螃蟹一家人？嗡！係我唔啱啦，對唔住啊，你哋原諒我啦，我會改過噶啦。從此以後，馬騮就冇再欺負其他小動物啦。螃蟹媽媽亦都好返，馬騮仲每一日幫螃蟹摘林柿，而螃蟹亦都分啲林柿俾馬騮食，佢哋互相分享，
開開心心咁一齊生活。呢一個就係原蟹合戰嘅故仔啦。好，想學日文嘅小朋友，我哋一齊複習下啲新字啊！馬騮 saru、蟹 kani、林柿 kaki、蜜蜂 hachi、栗子 kuri。跟住落嚟呢一句比較長啲，但係日本人食飯之前一定會講嘅就係いただきます。呢一句有感謝同被賞賜嘅意思，通常喺食飯之前講，以表示感謝呢一餐飯。今日嘅日本民間故事就嚟到呢一度喇噃，小朋友，你哋都有冇好似馬騮咁諗住做壞事，以為會冇後果呢？多謝你哋今日收聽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故仔嘅話，記得分享我哋個節目俾其他小朋友聽咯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